洪永城同埋黃翠如今日出席佢哋首部微電影嘅首映禮，被即場考驗演技喎。起啊！嚟啊！起咗啦 ！OK， 老愛哦。今日呢個即係環境實在太開心。係啦。洪永城嘅表現又點樣呢？起。OK， 嚟個路。我隻眼比較細，可能要集中啲先見到我嘅路嘅眼神。你未做定做咗㗎？做咗嘅，保重。愛。你未做定做咗㗎？內心戲你唔明㗎。OK， 落。佢哋又示範掌摑啊！咩啊？仲 kiss 添。老實係借下一位。投入啲唔該。佢哋話拍攝掌摑戲份嗰陣頻頻 NG 喎。打落去 NG 咗10幾次咯。咁黃翠如咪覺得好痛快咯？又唔好咁㗎。我都好痛啊！我都好痛快啊！係啊，佢塊面紅晒㗎，到後尾係。你哋會唔會戲假情真㗎？冇可能啊！快得滯添。肯定。即係個感覺呢啲嘢，即係冇就冇㗎啦。話走就走，係啦。係咯，未嚟過真係我哋。大會仲攞咗洪永城同埋黃翠如嘅樣做咗張 BB 相啦。原來你將來啲小朋友可以咁細嘅對眼，都幾搞笑，好似韓國仔咁 OK 啊？係啦，係啦，係。咁如果揾翻個韓國人咁就係。你最中意㗎啦。係。洪永城同埋黃翠如今日出席佢哋首部微電影嘅首映禮，被即場考驗演技喎。起啊！嚟啊！起咗啦 ！OK， 老愛哦。今日呢個即係環境實在太開心。係啦。洪永城嘅表現又點樣呢？起。OK， 嚟個路。我隻眼比較細，可能要集中啲先見到我嘅路嘅眼神。你未做定做咗㗎？做咗嘅，保重。愛。你未做定做咗㗎？內心戲你唔明㗎。OK， 落。佢哋又示範掌摑啊！咩啊？仲 kiss 添。老實係借下一位。投入啲唔該。佢哋話拍攝掌摑戲份嗰陣頻頻 NG 喎。打落去 NG 咗10幾次咯。咁黃翠如咪覺得好痛快咯？又唔好咁㗎。我都好痛